超100蚊係嘛？每個餸都唔超100蚊。啊，每個餸唔超100蚊啊，適合度假啊，兩樓度假，食啲嘢又新鮮。斗門一共有5個鎮，一個乾務鎮啊，整岸、白蕉、連州，仲有個斗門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san 啊。咁 Susan 咧今日又嚟到珠海呢邊斗門鎮乾務鎮，唔係斗門區乾務鎮 ，sorry 晒，又讀錯咗先，因為唔熟啊嘛，冇辦法咯。咁行呢邊嘅片區嘅話，唔識啲本地人嘅話，真係唔識行啊。咁今日過嚟嘅話，享受下呢啲呢邊嘅美食咯，因為呢邊咧就係、近排Susan 拍珠海嘅片，珠海嘅項目拍得比較多啲，咁周邊嘅話樓盤都要識一識，周邊啲行嘅玩嘅都要行一行識一識。今日咧就同朋友一齊過嚟呢邊個乾務鎮，佢話呢邊嘅話食啲嘅話比較新鮮嗰啲嘢啊，即係我身後嗰啲咩嚟㗎？本地嗰啲本地菜。本地菜啊，揾身後嗰啲係花生嚟嘅。身後啲花生嚟嘅，我覺得你過嚟帶我過嚟呢度好似冇咩好食咁啊！有斗門本地美食藤鱔啦，藤鱔係啊，鯉魚煎鯉魚啊，煎鯉魚啊，咁呢邊有咩好玩咧？好似冇啊。呢邊山卡拉呢邊玩嘅就好少，玩嘅好少，食就多，食嘅就多，玩嘅就好少。咁咧今日咧已經又拍咗2條片啦因為咧我今日係從嗰個世榮上官嗰邊過嚟嘅，即係世榮萬達嗰邊過嚟個，揸車過嚟嘅話都係15分鐘到啦應該係8個公里到啊，揸慢啲唔需要咁快，反正都有預計翻10個鐘，唔係10分鐘到啦，唔係好遠。但係呢邊嘅話睇下呢個空氣又係比較清新，呢個轉個鏡頭俾大家睇。嗱，佢話食呢啲咩？呢邊農家菜又唔似農家菜，反正都係本地人做過生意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就係農家菜。就係農家菜。係。都係本地人做過生意啦。今日分享啲咩？平靚正，聽我哋講平靚正，我先過嚟㗎。係啊，等就有菜單睇啦。係咪2個人唔超20蚊一啲嗰啲啊？咁啊，梗係唔止20蚊。唔止20蚊，唔超100蚊係嘛？每個餸都唔超100蚊。每個餸唔超100蚊啊，咁可以睇。咁睇下呢排嘅話都係飯店係比較多啲啊，睇一睇。呢個中文飯店係中國人開㗎。唔係，係斗門人本地人開嘅。斗門本地人開嘅。呢鋪信你啦，大佬。周邊仲有咩啊？仲有咩景點啊？呢邊？呢度周邊近住金台寺咯。金台寺啊，上次好似我有影過金台寺。乾務鎮，其實呢邊嘅話，斗門區有5個鎮哦。斗門區有5個鎮，有乾務鎮。斗門鎮、連州鎮、白蕉鎮。啱先咧，Susan 就拍嗰個世榮上官就係整岸鎮係嘛？係嗰邊係整岸鎮。咁過嚟嘅話，呢幾個鎮夾埋一齊嘅話，好似都唔係好遠哦。真係好細哦！即係斗門嚟講嘅話，好細哦。咁我哋咧就會食揀呢個中文飯店食。咁呢間嘅就係我朋友話平靚正話，咁佢話份量好大，如果係人多嘅話，最好喺呢度食。但係咧依家時間又係早咗啲。我哋依家食嘅話就會走咗先5點嘅話，依家係冇咩客人嘅話，平時嘅話就啲港客個比較多人嘅話，就會定位過嚟呢邊嘅話，即係美團嗰度嘅話，即係美團嗰度都有定位嘅。到時可以黏翻張圖上去俾到大家哦。中文飯店，我哋轉翻過嚟睇一睇呢間，依家走得滯，老細都話我哋咁早食嘢嘅。呢間飯店嘅話就好大下嘅，佢係搭棚嚟嘅，都係本地人我哋轉翻過嚟㗎。
哇！空溜溜，剩翻我哋兩個人喺度咋？剩翻我哋兩個啊上餸啊！我哋兩個人食得唔多啊，點咗一條魚啊，點個青菜跟住嘅話試下呢個味道係咪真係好食先？等佢啲餸上咗先，我哋再開拍啊！上咗先再開拍。上完餸啦，我哋兩個人夠食啊！你話夠唔夠食啊？我覺得夠啦，我食得唔多啊嘛。啱啊！100蚊多啲啊！呢條魚兩條魚喎，兩條魚好大。一條係分開真係分開嚟嘅。試下呢個味先。試下呢個。佢係即係上面加。五花有。即係上面加咗一塊五花肉嘅，腥唔腥啊？驚。腥啊，好食。呢塊係豬肉嚟嘅，五花肉嚟嘅，即係鋪喺上面，鋪喺上面。試下。叫個。呢啲係好送飯嘅餸法。鹹咗啲，魚可能要咁樣，淡咗啲，即係試下。唔使睇我表情食嘅。嗱，呢個豬肉嚟嘅哦。呢個係咩魚啊？呢個係倉魚。倉魚食過。倉魚係我食過，我女又好中意食呢個魚，冇骨嘅。一條直骨，全部都肉。係。但係曬乾唔好食，我覺得。食啦。青菜，啲青菜。青菜係好大隻，好大塊。呢邊咧最大一個係份量好大哦。所以如果係佢過嚟世榮呢邊地達嘅話，好多食嘅。但係呢邊唔係屬於整岸啊，就啲旗門好多農莊可以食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㗎，我哋。好食。肯定。呢啲係送飯，好送飯嘅，都一家大細食嘅。一家大細過嚟啱食咯。正。其實可以再加多一個餸嘅。可以加多個餸嘅。再加多一個餸咯，唔使再加下咩啫。有個餐牌話到時話拎翻張餐牌俾到大家睇啊，有咩好食嘅？其實呢邊嘅話，大部分都係農莊係比較多啲嘅，因為山啊嘛。所以呢山呢邊樓價嘅話，亦都唔貴，均價8000蚊左右啦。生活節奏非常之慢啊！農村生活節奏慢啲，佢就唔會話適合度假養老度假，食啲嘢又新鮮。叫老闆家攞多個餐牌過嚟，我哋再加多個餸嘅。好，睇下我哋加咩先。嗱，咁我哋又加咗一個餸，叫咩？紫蘇排骨。紫蘇排骨，但係我都食飽啦，上多咗食。紫蘇排骨煲嚟嘅哇！睇到我都食唔落啦，點搞啊？打包。因為呢度啲餸咧大件夾抵食嘅。太大件啦，5個人食都冇問題啊！試下呢個味道先，食唔落都試下咯。但都好飽，啲魚都食唔晒啊，剩翻半條喎，2個人食。可以啱我啲口味，香甜，紫蘇味大家都知啦。
呢個係有少少辣味。嗯。其實呢邊嘅話，價單嘅話都係差唔多，100零蚊就兩個人食，係嘛？我呢兩個餸咧100左右，加多一個餸。呢啲唔算農莊，好似係又算農莊喎。係5點幾食嘢啊，好似剩翻我哋包場咁喎。但係平時嘅話好熱鬧嘅，如果唔熱鬧嘅話，佢唔會開得咁耐嘅，係啊。到時拎翻呢個拎翻個定位俾到大家，真係可以食，呢個真係好食，份量又大，唔會話去嗰啲華發商都啊，去商場入面食嘅話，真係好唔抵嘅，食咗嘅話幾百蚊嘅話，乜都冇食到哦，係嘛？食完又覺得唔飽啊！食完又唔飽，而且又貴，咁呢啲消費水平嘅話，對於大家嚟講嘅話，真係好超抵嘅。但係買樓買喺呢邊嘅話，又啲生活節奏慢咯。喺呢邊個區嘅話，價單都唔貴，呢個叫咩鎮啊？叫乾務鎮。乾務鎮，斗門一共有5個鎮，一個乾務鎮整岸、白蕉、連州，仲有個斗門。啱先咧，蘇神就喺嗰個叫咩岸啊？你唔記得啦？有啊，整岸鎮過嚟嘅話呢邊又近，因為呢個幾個鎮加起來嘅話就冇，好似幾個鎮加起來嘅話都好細，都冇幾大，亦都係個斗門。斗門區嘅話咧，好大下嘅。斗門區好大下，好山啫，我覺得。佢個片區係好大嘅，但係佢嗰啲人口比較密集中喺一個片區嗰度住。好啦，食就食晒啦，基本嘅話都未食到咩嘢都好飽，因為我食得比較少啲。咁呢個排骨嘅話，好似多餘嘅話，就點咗一個餸嘅話，睇下俾大家食嘅話好睇啲喎。但係咧食唔落啊，但係都試下呢陣味俾我。叫咩？呢個叫咩餸啊？紫蘇排骨。紫蘇排骨。好食過嗰啲叫咩啊？紫蘇咩啊？紫蘇都好多嘢焗嘅，紫蘇雞啊。紫蘇雞，同埋仲有一個牛蛙，紫蘇牛蛙，我覺得好食過嗰啲咩排骨。近排咧，通常都會行斗門呢板塊，斗門行熟咗。因為斗門呢邊嘅話，真係好多價單樓盤，好多價單樓盤好平嘅，平靚正，即係主打一個性價比啦。近排都會行一行，食一食，或者係周邊啲景點分享俾大家啦。我今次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